JU102全人健康與我們。喂，徐希兒，做咩咁樣啊？好似成個人跌咗落黑洞咁樣嘅。唉，我今次考試明明已經盡咗力，但係都考得好差，我覺得自己好冇用啊。徐希兒，但係其實唔開心或者有壓力都好正常嘅啫。係啊，其實所有情緒都係一種信號，話俾你聽心入面有咩需要，係冇分好定係壞㗎。你不停咁樣諗自己好差，其實係一種傷害緊自己嘅行為嚟㗎。咩傷害緊自己嘅行為啊？咪就係你呢種諗法咯。全人健康其中一個重點就係要善待自己。你諗下，如果係我考得唔好，你會唔會話我好冇用咯？梗係唔會啦，我會同你講，你已經盡咗力㗎啦，你下次再盡力就得㗎啦。咪就係咁咯，所以你要好似同好朋友咁樣同自己講嘢，尤其係難過嗰陣時，盡力嘅標準每日都唔同。你今日狀態唔好都冇問題㗎。但我係覺得心入面都係唔開心，同埋好大壓力啊，點算好啊？咁不如我哋一齊試下做氣球呼吸啦。首先，將手放喺肚上面，然後用鼻慢慢吸氣，再好似氣球脹起咗咁樣，再用口慢慢呼氣，好似氣球放氣咁樣。我哋一齊再做多2次啊！咦，真係輕鬆咗好多喎！係咪舒服咗好多呢？照顧自己嘅心理健康好重要，就好似心靈咁樣，心靈嘅免疫系統咁，幫我哋應對挑戰。係啦，我哋一齊去散下步，親近下大自然，或者做下運動，再揾埋其他同學仔一齊玩，呢啲都係身心健康嘅好方法嚟㗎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哋。原來揾人傾訴同埋尋求協助，真係會令到自己好一樣㗎。不如我哋一齊去打波啦！好。啱啱我哋見到同學幫希兒走出咗情緒烏雲，呢個就係實踐全人健康嘅一個好例子啦。到底乜嘢係全人健康呢？佢唔單止係身體上嘅健康，更加係一種活得好嘅充實狀態。佢就好似一個4層嘅平衡架咁樣。第一，生理健康，就好似 William 最後提議去運動，或者保持充足嘅睡眠同埋飲食均衡。第二，心理健康，就好似希兒學習覺察情緒，用呼吸法應對壓力。第三，社交健康，就好似3位同學互相支持，有良好嘅互動。第四，環境健康，就好似佢哋提議要走到戶外去接觸大自然。咁點解全人健康對我哋咁重要？因為當你擁有全人健康，你嘅內心會更平靜，咁樣可以幫助你學習得更好，你會理解他人，令人際關係更好。最重要嘅係你可以增強你嘅韌性，就會好似心靈嘅免疫系統，幫你勇敢面對未來嘅挑戰。最後，我哋 JU102嘅同學仔有幾個 tips 俾大家，大家不妨跟住一齊做啦。當我哋遇到壓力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利用氣球呼吸練習。咁乜嘢係氣球呼吸練習呢？首先第一步，我哋將隻手擺喺腹部。然之後，想像自己個肚腩好似氣球一樣，慢慢咁樣吹脹咗。我哋用個鼻嚟到去吸氣、呼氣，好似個氣球放咗氣咁樣。我哋再嚟多次，用個鼻慢慢吸氣，用個嘴呼氣。再嚟多次，慢慢吸氣，慢慢呼氣。好啦。我哋做咗3個循環咯喎，想問下大家，當你哋用咗呢個氣球呼吸法之後咧，你哋有咩感受啊？好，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嘗試利用一下呢一個氣球呼吸法啦。多謝大家。除咗利用呢一個氣球呼吸法之外，我哋都仲可以利用
咁咩係擁抱自己練習呢？我哋首先將隻手交叉擺喺心口，跟住我哋用力咁樣擁抱一下自己。除咗擁抱自己之外，我哋仲可以輕輕拍一拍自己嘅手臂，俾自己一啲嘅鼓勵。好，我哋再一次擁抱自己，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